係啊，都係。通常都如果係我中意嘅球隊，佢自己好彩我買一塊啊！弱勢嘅話，我寧願唔買咯。咁我都會買嘅，咁全對沖打對面。佢咩咯？情對沖，我哋係贏錢，因為但輸得太多我都會支持買少少。即係話佢啲 friend 係我都支持你哋。完全唔關我事。阿寶，今日使做搞好嗎？要啊，我有要到啊。今日有幾多人㗎？今日好多啊，每邊多兩個咯。加埋18個㗎，每邊多兩個。好凍啊！喂，出嚟啦！好凍啊！夠晒人啦！後生仔話8、4爭過喎。咁嚟啊！張立凡好低。我主要係想拍片。好，踢住先，踢住先。咦？邊條你手啊？我手。有手套喺度，我手。我自己有手套都唔。我自己有添。唔係，係保暖嗰啲啫，保暖嗰啲手套啫。我係好殘啊！而家陽光咩攞命？又係喎，好殘啊！係咁嘅，而家呢度呢種係咯，早排都唔覺呢種，因為佢啲時差啊，嗰啲時差咧，呢度咧嗰啲英國嗰啲時間咧，無論係朝頭早啦，或者5、6點咧，而家咧係好辛苦嘅。係咪都係？下次過咗嗰個咩冬令之後，個太陽應該係高仲低咗喎。呢度嚟緊3個禮拜。高少少咯，咩？高少少褪一啊？係啊，褪一咯，高少少咯。即係同樣時間嘅時候係依家嘅7點啊嘛，但係再凍啲咯，應該。因為早咗啊嘛，係嘛？唔係啲天氣都凍，而家可以凍。不過你踢一陣嘅啫，咁你預半個鐘度咧，你個人興同埋個地。係，唔係呢個啱晒啊！上個禮拜都係咁咯。因為而家話凍，其實一喐咗都唔凍啦。所以第一我唔睇未至於到我哋話凍咯，未至於話我哋話凍。你着咗保暖啲 OK 嘅。呢種唔係叫凍呢種。我記得上年一定舒服過香港咯。係，即係該凍就凍，該熱就熱。香港係又焗又翳，跟住搞到你都未認真做一樣嘢，已經濕晒個人。知好辛苦。不過香港都少食。熱天好想有啊！我哋同阿張神同阿詹喺香港咧，我哋禮拜日同禮拜朝早我哋會出葵芳同班街坊，即係街坊一齊啊嘛。葵芳係邊度啊？係嗰個斜路。近葵興嗰邊嗰個荃灣喎。跟住我哋咪逢朝頭早每個星期日朝頭早嚟嘅，每個星期日嚟嘅。但係夏天嗰啲夏天點樣已經踢早晨波啊！你如果即係都已經曬到咧，趴喺度啦。即係我哋揀朝頭早踢波就係咁啊，又係一班爸爸咁樣。咁你踢完好似而家咁樣踢完，仲可以揀，仲可以唔係？我哋通常食完早餐先踢嘅，因為踢8點啊。係喎，香港可以喎。食完早餐，跟住就。香港都唔易啊嘛，你求其跟住踢完，晏晝就可以做其他嘢啦。常啦，經常活動。因為冇咁有辦法係啊，已經唔係啊，已經避開你要避，你諗下夏天香港夏天嘅多人得啊嘛要係。你因為香港夏天要避開個晚。都好勁喎！你哋可以咁多人踢到波。係啊，即係講8點。喂，唔係啊，好多人㗎。係咯，即係同樣，即係當然。當踢雙人場啦，雙人場起碼14個啦，咪咯。搞掂啦！10幾個佢哋喺度都搞咗10幾年㗎啦。但係全部好似即係都係住喺嗰啲。大部分即係都係一個介紹一個咁樣，大部分個班底係台灣咯。跟住一個撚一個咁樣咯。我都唔係嘅，如果你話當可能好似我住唔到咁啊，搭架車出去都好煩。係，但係唔係最主要神心啊嘛，即係等於可能食唔到早餐咯。係啦，可能食唔到早餐。窩食咁樣，我要自己食，我自己因為我唔會揸車。每朝早摩尼嚟咁樣，即係每個禮拜摩尼嚟咪神心咯。O K 嘅。即係呢度就當然冇嗰個概念啊。嗰個概念，摩尼好小事啊。唔係你有呢啲場佢哋咪嚟咯，你都冇。香港就天水圍咁樣。
天水圍啊，天水圍啊，將軍澳。唔使 book 場係嘛？朝頭早。而家都要 book 嘅，以前8點都要 book 啊？以前唔使 book 嘅，有呢我個而家都要，我仲真就 book，而家都要下講 book 場。有時 book 唔到喎。係咯，都有人同你爭咯，證明。所以點解要 book 咧？即係證明有人排隊黨好衰。啊冇啦，而家唔俾啦，冇咗。唔係用嗰啲咩上網咩？依家盡量杜絕呢啲啊，即係佢咪叫你最新招式，我哋走人哋最新招式。你排隊黨啊嘛，咁咪叫你。嗰啲阿姐全部上網。天場嚟到天場，咁嗰阿姐咪照嚟咯，天場。跟住咧嗰個場嗰個間量咧，一陣間又再入嚟，又簽多次。即係咁你走咗啦。可能1粒鐘咧簽2次，咁你成本咪對你嘅成本咪貴咗咯？本來你簽完走得去飲茶㗎嘛，咁你成日要俾錢俾阿姐度。係啦，即係本身都要俾㗎啦，其實。哦。跟住你咪成本貴咗，越嚟越貴嘅時候咪少咗咯，少咗唔係冇，少咗。同埋下要認真對新嘅嘢，即係嗰個康文署嗰個人成日出到好，但係康文署嗰人肯做，好似有啲唔做。而家揸得好緊嘅，而家揸得好。因為嗰時我知道係啲朋友係佢哋話係啲阿姐唔知點樣上網，定啲南亞裔點樣上網幾檔嘛。係啊。咁你喂佢賺到錢，跟住又唔使咩知識嘅，咁梗係大家唔做啦。哇！今日咁早嚟點解？係咯，今日咁早。可能漸漸有比賽啊，有即係進入 lead 嘅時段啊。係。而家十月啊嘛，我哋進入時段。而家最輝煌。係啊，可以最旺場。最輝煌。即係9月啱啱上力啦，10月就上力啦，上力嗰啲人。又輸過。你有跟嘅咩？係啊，深咗㗎嘛。深咗佢啊！咁我喺邊度走出嚟啊 ？Facebook 啊？唔係啊 ，Live Score 啊。哦。我買咗佢啊嘛。有買我特登買佢贏波，跟住2隊入波啲好分啲嘛。唔係，去到70分鐘佢你 brief 下先，佢係咩嚟啊？即係英 Little 咯，即係英甲係咪叫英甲？即係英乙咯，應該。英乙添啊，係嘛？英超。有英冠。英超跟住你英超跟住下邊嗰個叫咩啊？你點講啊？我唔識啊，我唔知你講叫咩啊？真係冇。當甲乙丙咯，咁不如除咗英超之外，咁咪丙咯。哦，係丙咗。唔係呢啲應該 U 嚟嘅。唔係，我睇翻咧，佢有精華點啊？今次佢自己輸戇居啫嘛，2球都係1球又臨尾人哋交波，跟住佢諗住交龍門你出嚟，一個龍門冇出到嚟。唔係，不過嗰啲誤會咯。作為本地球隊，我覺得可以支持下嘅。係啊，即係住嗰度㗎，大佬買20倍。住嗰度因為我買埋國球啊嘛。住嗰度睇嗰度好高。買好少都買呢條。支持下㗎真係。去到70分鐘仲贏緊嘅。佢哋好多 die hard fans。我喺度洗緊車。應該好似輸鬼嘅。哈羅奇玩哈羅奇啊嘛，即係列斯華列斯。3-2。即係終有一日哈羅奇可能升一組別咧，係咪啊？唔係佢好衰嘅，係成日都咁嘅，入波跟住輸㗎。即係都識入波嘅。係啊，呢期成日都係咁嘅，入1球俾人追2球。今次就好啲啊，入2球俾人追翻。即係撐唔到咁長時間咯。人哋唔係啊，人哋一就換咗4個人就輸波啦，就係換出嚟嗰條友，跟住有2球助攻啊！即係即係人哋都唔係勁，因為我睇翻啲分數，大家都係差唔多㗎嘛。即係類似。大家都係14、15分。差唔多叻嘅。係啊。咪冇啊嘛！呢啲時候冇嘢睇咁乜都睇下啦。我嗰日打開咗個電視，我即係諗住睇波，原來未夠鐘，咪喺度播緊棒球，即係佢係台灣台嘅嘛，愛爾達。係我愛達係啊，愛爾達。長期都係棒球籃球咯。耐冇睇，嗰日睇幾好睇喎。我唔識啊。係啊，我又唔識睇，因為我試過打翻入場睇到咧，好悶啊，好慢節奏。嗰個睇幾好睇喎，因為唔知點解就真係可能戇居咁啊睇下真係幾好睇。跟住好似掉標咁啫嘛，或者好似篤波，都唔一定係斷可能冇乜場。幾好睇！唔係嗰日咧有反級呢個概念喎，幾好睇喎突然間。嗰個。得。同埋嗰日好似有啲戰術咁樣睇落又幾好睇喎。
即係佢有時我唔識㗎，我唔知點解掉呢有時又話。係因為嗰日係啦，冇錯，好球壞球。咁嗰啲投手又好似好穩定喎，即係好穩定地震走。但太穩定咪全部都係咁抌。唔係佢唔係，即係佢就係有唔同嘅改變啊。有時係即係唔係下得球咯喎。即係我哋選擇，如果貪快就最好啦，一係轉波咪勁咯嗰個人。但係有時佢嗰啲你都睇到嗰啲擊球手咧，咁都打得咁勁啊！咁都打到咧，都係呢班綠色衫，都係綠色衫，但多對綠色衫嘅今次比賽可能真係。上次係藍色衫㗎，可能真係黑球嘅，黑球隊我見佢哋有黑球隊衫，可能真係比賽啲。係啊，佢哋話係啊，所以邊個冇話 book 唔到啦，因為可能 book 唔到，咁有啲人走嚟呢度練習先啊，就要練習呢個。都應該佢哋得㗎嘛，佢哋係啊，佢哋優先，咁就我哋練習嘅。哦係喎，今日帶咗檸檬茶俾你喎。好啊，檸檬茶。咩？有咩攞咩？佢叫請咁啱你嚇。哦，唔係，琴日都去咗阿飛度食。佢失驚無神話，佢哋話睇完馬啊嘛，去度食飯，跟住失驚無神約打邊爐。琴日經過呢啲，咩過嚟？係啊。哇！死人啊！死人㗎會，原來會死人嘅。關於，而家斷咗你手。呢個唔係 Barry 嚟㗎。係啊，咦 Barry 喺邊啊？喂 ，Barry 咧？射到交流順，Barry 轉隊啦，交流轉隊啦。個波仲要濕地喎。好重啊！我唔係啊，我拋穿咗原來呢個，我平時代住。今日波好似掕咗啲水，有啲重啊，其實都咁嘅，好似重咗啲嘢咁嘅。不過我唔知點解踢翻呢啲咧就好過踢石地。因為我係啊，踢石地咧踢一陣就水好似多。以前唔會嘅，即係以前細個啲 friend 跑嘅姿勢唔同，落地嗰啲力重㗎，咁即係等同隻腳成條車，一行你腳，我第一路出嚟。冇嘢啊嘛 ，Billy。OK。斷咗冇嘢啊，冇嘢啊，對面話冇嘢，成粒斷咗啦。我上次咪咯，上次嗰次就係跳一次，哇！隻手痛幾耐啊！幾重隻手啊！因為佢咁樣食，因為最好個拳頭咁樣痛，但係你反應唔切，咁啊點知係食唔起？唔係喎，肚腩反而冇咁痛喎，上次我嗰球肚腩未嚟咯。冇計。如果有咩啲啊？等下先，等下先。好嚴格啊你。好。識屌啊！哎呦！你啲飯你知啊我。先啊！你翻洗唔講？你有冇起身？老師今日幾點活動啊？今日幾點啊？11點走係嘛？10點到去。10點走定11點走？好大啊！11點。係啊，3個場喎。10點走啊？10點3得。嚟得！哎呀！入去啊！入去啊！好嘢啊你！繼續！揾隻上啲啊！睇佢哋玩到幾耐咯，搭半啊，玩到搭半咯，都睇好4點走。哎呀！你都預佢都好有把握出到啊！大肥啊 ，Carlos！ 我唔係㗎。
個球員啦，你睇錯啊，真係錯啊！我睇錯。睇錯啦。我想發，我想發。好啊，大咗型啦！扭大佢。俾啲面我。哇！睇嚟呢度。哎呀！再試你一次，多次你啊！多次你啊！我夠咗我台喎。波球頭嚟，救波啊！真係。誒你射長啲。喂，有啦。哇！手下好犀人嘅。有。好波。啊！江師傅呢個靈光未到。係啊！嗱，你講得啱啊！頭先睇唔出佢去到嗰度嘅咁啊！係啊，江師傅睇得出嘅真係，你睇唔出㗎。江師傅，我哋呢次有投資力啊！好嘢，今日張全場免費。張全都搞快。冇支氣嘛就熱毒茶都入金。星女，一係好似係邊個？我都見過幾次啊！即係阿江師傅識嘅，做嘢識嘅。跟住有一個，哇！有就威唔識。幫我睇埋。哎呀！高佬，我唔知叫咩。哦，呢個。大家嗰隻應該都好快走啊，水嘅。我哋幫啊！我哋啊！對啦，繼續。你睇咗我哋幫啊！我哋幫啊！我哋幫佢出㗎，睇佢嗰時付出㗎嘛。嗰張紙啊，落白嘅。Steven，好嘢。Steven。幾多睇嘅？追到。有幫有幫嗰時。好嘢。係啊。你隻好嘢。追翻。好嘢啊！斯文做得未有？嚟緊。咩人記得唔掂？頭先上有嚟過一次，跟住好似有禮拜日都有任務，但係咩？做到任務。勁喎！哇！貼柱入喎，呢下。咩話？啲啊，四中就有㗎啦。好緊要啊！係啊。我嚟一邊，我嚟美斯打後衞。你上去，就係咁啫嘛，四中就有㗎啦。
啲。唔識啊！OK 啊 OK 啊！揀隻啊揀隻啊揀隻揀隻。揀隻近啲，揀隻緊啲嘛？揾人啊，唔係要波啊！回一回。收幾錢？快講。慢咗，出慢咗。你個影好撚好啊！你個影，做開樣咁啊！你個影拍進擊之巨人咁啊！喂。買啤我出俾你啊！仲有兩個，哎呀！
睇定就俾佢啦，睇定就俾佢啦。OK。好靚啊！好靚好靚！有拉屎啊！拉屎啊！邊隻拉屎啊？上啊上，三條上得，三條上得。俾佢。定啊定啊！攞定後面有一個。我嚟啦！我 Thank you thank you。準備啊，醫生。揸過嚟。係咪有個 Francis 啊？阿碧係打三㗎嘛？唔係啊，加豪白衫㗎應該。加豪白衫咩？係啊。